Hello，大家好啊！咁啊，車路士賽後評啊，又嚟到呢一個嘅車路士賽後評啦。咁啊，我錄製嘅時間咧，其實就凌晨4點。咁點解咧？因為尋日太早瞓啊，即係太攰啊。咁就起咗身，咁就不如話錄埋佢啦。因為其實就個上半場，我禮拜一就即係個上半場，我就同大家一齊睇嘅，喺 TG 群我都有講嘢嘅。咁啊，個下半場咧，我就禮拜一睇埋，咁跟住就寫咗稿，但係跟住都要做嘢啊，太攰啦。咁尋日又係做嘢太攰啊，咁冇時間，亦都冇個精神去錄。咁樣咧就，扎醒咗啊，不如邊睇利物浦啊，邊錄埋呢一個車路士賽後評佢啦。咁其實要講嘅嘢咧，我今日就唔會話好嬲嘅，因為你冇期望就冇失望。咁啊，佢啊曾經上半場俾啲期望你，咁下半場就打回原形。咁但係我都會講下點解會即係車路士上下半場，我自己認為點解會判若兩隊咧？咁我都會同大家講下嘅。啊，好，咁啊喺講落去之前啦，咁都係要呼籲大家啦，訂閱 Tony Sport 嘅 Facebook 專頁，訂閱 Tony Sport 嘅 YouTube Channel 啊。咁啊，右下角有一條 link 嘅，咁啊，大家可以係加入 QR Code，咁大家就可以入嚟吹下水啦。咁你唔一定要車迷先入嚟嘅，咁雖然裏邊就車迷比較多，咁但係大家其他球迷都可以入嚟一齊吹下水嘅啊。咁啊，頭先講啦，呢場波你可以分開兩 part 嚟到講，點樣分開兩 part 嚟到講咧？就係上下半場啊。咁啊，其實今日車路士因為安索嘅停賽啦，咁可能咁樣就令到呢一個嘅羅斯尼亞就打翻兩翼啊。你知佢好中意打單邊翼噶嘛？呢位科學家啊，頭頭是道噶嘛，講到嚇，即係誒。即係講呢場波之前，對於呢個人嘅評價咧，我覺得啊嚇，佢都幾自負啊。佢講嘢，我覺得佢幾自負啊。即係對波西到咁樣，佢都話啊，我有啲理念啊，有啲進步嘅嘢啊，係俾緊球隊。呢啲人係無恥啊，我覺得係無恥。咁當然啦。佢兩個 scenario 啦，我覺得一係咧就佢本身個人都係咁自負啊，可能佢內心諗唔係我套戰術唔得，係呢啲球員唔得。第二咧就可能係佢可能明知道高層撐佢，誒佢係可以完全膽大妄為、目空一切啊，咁樣去教落去嘅。佢知道起碼呢季唔會炒佢噶啦。咁所以佢可以咁自大。嗱，我唔知係邊個 scenario，但係你見到佢嘅記者會嘅發言係好無恥嘅，我覺得係即係對波西到咁都仲可以講啲咁嘅嘢。但係嗱，鬧佢歸鬧佢，上半場咧我都覺得佢係 OK 嘅，即係呢個部署其實就係、我前邊我逼一逼你。好啦，引咗你上嚟我哋嘅後半場啦，但係雖然大家知道我哋嘅防線係好炸彈啦吓，咁但係都引你過嚟我哋後半場，然之後咧就去逼你啊，去即係高壓你，咁啊打個波上去打反擊，經尼圖同古古列拿嗰邊，即係上半場大部分攻勢都係經尼圖同古古列拿嗰邊噶啦，咁啊，然之後但係做到幾次幾入肉嘅機會嘅。而另外一個咧，你見到咧就係爬馬，佢都翻到好後。咁嗱呢個咧就唔知關唔關嗱，又係兩個情況。一係咧就教練都要求佢回防，跟住去做一個反擊鏈，反擊嘅第一點。又或者咧就真係佢都自己覺得，喂，安素唔喺度，冇人串連翻個攻勢上嚟，
佢要翻到咁後啊，呢兩個情況。咁啊，但係你見到阿彭馬其實個狀態就未係十足啦。咁但係你有陣時你睇佢啲盤球啊、轉向啊、佢啲動作啊，都話俾你聽就係佢慢慢 pick up 翻緊個狀態。咁啊，可能即係如果好彩嘅話，就去到世界盃嗰陣時，啱啱好去翻最巔峰嘅彭馬咧，就會好啲嘅啊。咁啊，呢個都有陣時你睇國際賽嘅彭馬同你睇喺車路士嘅彭馬都有啲分別啦。咁我唔知關唔關教練事啦。咁總之喺國際賽嗰廿零分鐘嘅彭馬，其實即係對住烏拉圭嗰場我有睇嘅，我覺得係冇乜嘢嘅喎佢啊。咁所以成個上半場你見到就係我哋係叫做曼城又未上狀態啊，好多甩波。咁車路士就把握到嗰啲嘅甩波去打個反擊，然之後咧就都叫做令到當拿龍馬都幾忙嘅上半場嚇。咁但係點解去到下半場會跌晒鍋咧？咁我頭先我講嘅嗰個踢法啊，即係壓迫嘅嗰個踢法，其實我一度咧咁樣打落去打快啊嘛，因為今日即係你反擊梗係透快噶啦。如果你仲係好似話咩喺後邊猜嚟猜去啊嗰啲，咁其實你打唔到落曼城嗰啲心臟地帶。我諗起高普時期嘅利物浦個踢法咋嚇，我唔係話我似高普時嘅利物浦啊，即係如果似高普時嘅利物浦咧，大家如果記得嘅話咧，有段時間咧係完全壓住呢一個嘅曼城嚟打嘅，即係有場波咧，直情就係好似4-0嘅一度領先到，然之後咧就去到70分鐘就4-1、4-2、4-3。點解啊？因為呢種踢法係好燒體力噶嘛，好燒體力。咁你唔好以為體能就係跑上跑落，如果你體能跌咗嘅話咧，有機會就係會呢一個嘅專注力下降啦，反而慢咗啦。咁你冇氣啦，對手壓翻出嚟打嗰陣時咧，就自然咧會嘭嘭嘭咁樣輸。呢一個車路士我唔敢講話佢完全個體力跌晒。咁但係咧，你見到一出翻嚟咧之後10零分鐘，佢哋係開始跌鑊啦。你見到奧拉里嘅嗰個頭槌係完全冇人睇嘅，又或者係睇唔住嘅，因為 mark 佢嗰個係山道士啦，我唔知係點樣都。咁但係咧，你呢隊波其實本身個內部士氣，大家見到呢排種種問題，一失咗個士氣咧，其實好大機會咧就會係崩盤。咁跟住2-0啊，古希嗰個抽射又係佢係射得好舒服啦。去到3-0啦，咁啊，其實唔好話怪邊個啦，即係你話山齊，有啲人話山齊士唔應該碌俾卡斯道，有啲人話卡斯道 hold 住個波 hold 甩咗。好啦，點樣都好啦，其實已經係崩晒㗎啦，崩晒㗎啦嚇。咁啊，即使之後有啲零星嘅攻勢啦，但係完全已經唔係上半場嗰樣嘢嚟㗎啦，啊，已經完全唔係上半場嗰樣嘢嚟㗎啦。OK，咁我都講兩句曼城啦。咁其實我賽前我都講啊，斯曼由道古，你睇翻如果佢哋炒4-0利物浦嗰場波，其實就係車路士最驚嗰啲嘢嚟嘅。如果你壓到咁前，咁咪等同於俾斯曼由同埋道古去爆咯。仲未計卓奇喺中間嘅後上能力係嘛？結果卓奇今日交咗2個助攻啦。咁啊，夏蘭特，唉，即係過往都話啦。佢大賽嚟隱形嘅喎，佢係咁嘅喎，你嗰啲重要比賽你唔會見到佢好有表現。咁啊，上場做直播就打咗我臉啦嚇，佢就均2球。咁但係呢場波咪又係隱形，係咪先？即係成隊都踢得好好啊，咁啊係夏蘭特成日都好似唔係好見佢咁。
咁但係點樣都好啦，車路士嗰邊嘅問題咧，就係你而家你點樣講都好，即係破達都已經破咗好多差嘅數據㗎啦。你四眼有本事再揾啲再難啲破嘅數據繼續去破，然之後厚顏無恥出到嚟，又係講嗰啲嚇，你就算有陣時認錯又點樣啫？你講啲嘢，我覺得係無恥啊嘛，係咪？即係我唔知道有啲咩 improve 咯，係嘛？即係又或者你唔會覺得就係你自己嘅戰術要調咯？即係如果我睇你輸嗰幾場波，又或者係你嘅戰術你係冇變到嘅，其實已經係某程度上你係認為你嘅戰術冇問題，係嘛？單邊翼、子彈短傳、高壓防線，你都唔係針對對波嘅嗰個能力去跳嘅。而家你本身你好自豪，或者你一塊叫做遮醜布就係我哋嘅進攻都 OK，但係你而家連波都入唔到，連續幾多場各位，車路士係連續幾多場入唔到波喺聯賽？1、2、3、4場波，連續4場波英超入唔到波嚟緊對曼聯，曼聯啱啱輸俾列斯聯。嗱，老實講，剩翻6場聯賽，你話係咪好難打咧？又唔係話好地獄，點解咧？因為曼聯其實就開始回堂，咁白禮頓就雖然話最近嘅氣勢好好，咁但係佢攞夠分個戰意點樣咧？跟住足準杯對列斯聯係嘛？咁中立場又冇話啲咩優勢唔優勢嘅，咁但係羅仙尼亞已經對過一次列斯聯㗎啦，喺自己任內裏邊，咁睇下佢自己點搞啦。森林隨時繼續要打歐洲賽，利物浦而家利物浦70零分鐘仲係落後緊2球啦，我唔知嗰陣時點樣啦，咁但係利物浦今季都係唔係話係好勇銳嘅球隊啦。咁睇下嗰陣時嘅熱刺有冇即係狀態回升啦。咁啱啱輸俾新特蘭，我當然想車路士就算幾折墮都好，佢順勢伸力熱刺一腳就更加完美啦嚇。咁最後對新特蘭，即係你話要6連勝，又好似冇咩可能係嘛？即係我成日都話，即係我再講多少少，我其中一樣最嬲嘅係咩咧？最嬲嘅就係佢羅斯尼亞不斷喺度講緊，我哋仲喺頭5，仲係爭緊歐聯位，所以我哋唔係情況好差。喂，大佬，我成日都講呢個優勢唔係你帶翻嚟嘅，呢個優勢係球員同埋前教練帶翻嚟嘅。你係厚顏無恥到將你嘅連敗阿 Q 精神到我哋仲有得爭前5，而家我哋就同前5爭4分啦。跟住我哋只係比第7、第8位多1分，比第9位多2分，比第10位多2分，比第11位多3分，比第12位多4分。即係你可以繼續無恥嘅，我哋雖然係咁輸，但係我哋都仲喺頭6，你可以繼續咁樣講嘅，你可以繼續咁樣講，係咪？但係你要知道就係，你嚟到輸嘅聯賽嘅比賽，即係你未嚟之前，車路士其實我睇下先，1、2、3、4、5，佢輸咗5場，係啦，佢輸咗5場，跟住有1場咧係看守領隊輸嘅，咁即係話看守領隊加埋羅斯尼亞輸嘅比賽係比馬列斯卡多。
而馬利斯卡帶嘅比賽係即係今季講緊啊，係比較多。即係大家可以繼續話我迷馬利斯卡迷光頭，咁但係即係有啲人話，佢係自己唔撈啊，佢唔係俾人炒啊。咁但係點解佢會唔撈啊？係咪真係淨係得係嘛？因為曼城要揾佢啊，佢哋同曼城傾掂數啊已經。咁我又想睇喎，如果最後佢唔係去曼城，咁點咧？即係車路士冇責任嘅，我哋講嗰啲導火線完全係冇責任嘅球會高層即係講到呢度咧，我再繼續講落去，我就會上頭噶啦。咁所以就今日咧就嚟到呢一度，啱啱巴黎亦都入波咁醒晒，因為一講起班高層我就醒晒啦。咁我哋下次節目時間再見啦，好嘛？好，拜拜。